好，咁而家咧講解下呢個嘅元氣座係點樣係擺最有效擺位方向。咁其實咧，你見到咧，而家咧我哋有兩咁為之一組嘅。咁咧我就分陰同埋陽。呢個咧為之陽，呢個咧就為之陰。咁咧就係放喺冇咁光亮嘅角落頭。呢個咧就放喺相對嚟講咧有光嘅地方，有光亮或者有窗嘅地方放就最好啦。咁咧，譬如一間房，個房間裏邊咧，而家咧我哋見到咧就有個門口，咁你就放唔到喺呢一度噶啦。咁你就放喺一個對角就最理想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放喺呢個位置或者係呢個位置都得。咁最好咧就係咧係會有一條嘅直線俾佢做一個嘅發放器，我哋叫能量線。咁呢邊都係嘅，最好咧都係有個牆身，就俾佢，或者如果有個櫃嘅話咧，就放喺個櫃嘅前邊。咁咧最好咧就係貼住嗰個櫃嘅腳同埋牆身為之最標準，即係出嚟嘅能量最靚。咁咧，如果你見到呢邊係有窗嘅話咧，咁我哋最好咧就放呢個嘅陽嗰邊，即係呢一個綠色呢一個，就放喺呢個角落頭。如果係暗啲嘅地方嗰邊咧，相對嚟講啊，相對嚟咧呢個係呢邊咧唔會有窗或者唔會有光嘅話咧，就可以放呢個陰嘅喺呢一個位置角落頭。同樣啦，盡量咧就係放喺一啲嘅牆身嘅位置碰到埋去，盡量咧就唔好後邊咧係有玻璃或者有鏡嘅，呢邊都係。如果係有鏡或者有玻璃咧，就揾膠紙黏咗佢，或者係揾嘢遮佢，碰翻埋去。